一般我哋同大家介紹嗰啲餐廳呢，都係啲朋友推薦，或者喺 Yelp 嗰啲評語都幾高噶。但係點解呢間可悅大酒樓冇人提起，同埋喺 Yelp 只得2.7星咁低嘅？不過網上嗰啲評語呢，就唔可以盡信嘅。我哋今日呢，就親住嚟試下佢，同埋我哋睇過入邊嗰啲相片，都算幾豪華幾靚嘅。不過主要吸引我哋嚟嘅呢，就係佢呢啲超級特價晚餐啊，7天供應嘅。總共呢係有21款，全部都係12個8啫。呢個價錢雖然比對面街嗰間紅狗狗貴少少，但係嗰啲嘢又大碟又好食呢，都 OK 啦。呢度呢亦都冇寫住送飯送湯嘅。哇，同埋呢度有個蜜汁叉燒拼腩仔添喎，好少夜晚嘅特價餐呢有燒臘㗎。呢度見到衛生告俾 A， 同埋今日星期日閂8點半嘅。哇，而家已經7點半啦。咁呢度呢寫住，如果星期1至5嚟食點心呢，12點前有8折，12點後呢有9折嘅。好啦，入去啦。呢間餐廳其實已經開張咗10年噶啦，所以呢絕對唔係新嘅。但係睇嚟都好似保持得幾靚啊。點解冇侍應嘅？我入去睇下先。咦，好多空台喎。不過真係好靚喎，成個皇宮咁靚啊！冇乜人嘅，同埋冇人理我嘅。佢哋嚟啦，跟住我啊！我哋張台就喺呢度前面第2張啫。我越嚟越對呢間餐廳呢有啲興趣啦。點解佢有特價晚餐12個8，唔算好貴啊？同埋大家見到啦，點解冇乜人嘅？已經喺 Temple City 一個幾旺個區噶啦，唔通啲嘢唔係咁好食？食飯之前要洗手噶，你哋知唔知洗手間喺邊度？嚇，你指呢度？呢個唔係。咦 Colton 好似揾到咯喎。係啦，洗手間就喺呢度。啊，啲門都幾靚喎。我要一個游水臘魚，好啊。一個西芹炒蝦仁，一個生炒骨，一個蘿蔔牛腩煲，同埋蒜蓉炒白菜苗。好啊。有冇跟埋飯㗎？冇。冇㗎，咁我哋要2碗飯。幾多錢一碗話？2蚊一碗，OK。哇，出餐得幾快喎！呢個港式生炒骨送飯好啊，同埋呢個西芹炒鮮蝦仁。其實呢，我哋本來想試下嗰個蜜汁叉燒拼腩仔嘅，不過佢哋話今日已經賣晒啦。哇，好快又有嘢嚟啦！嗰個呢就係蘿蔔牛腩煲啦，呢個蒜蓉炒白菜苗啊，哇，聞到好香喎！哇，呢牛腩煲都好似唔錯喎，份量都幾多，睇下有冇牛筋嘅。我啲牛腩真係幾多，但係呢好似冇乜牛筋喎。清蒸游水臘魚嚟啦，都算幾大條啊。不過係咪游水嘅呢？一陣間試嗰啲肉質先知。有幾多隻蝦啊 Jasper？ I see 13. 13 13隻蝦，哇都幾多喎。This beef stew tastes yummy. 我第一碟想試嘅呢，就係呢個生炒骨啦。呢碟餸啊好容易炒啲肉鞋晒㗎。係有少少鞋，但係可以接受，啲味道都唔錯，跟少少飯更加好食啲。我好中意食蒸魚㗎，呢種臘魚呢係好多餐廳都會有，就比較普遍嘅。呢條魚呢都有幾多肉喎，等我試下。佢啲肉都幾新鮮，都有可能真係游水㗎喎。我再加多少少葱啊！係喎，幾鮮個魚味喎，同埋呢唔腥喎，一啲聲都冇喎。好食啊呢個魚！
好唔好食啊啲蝦？爽唔爽口啊？Is it crunchy? Little bit crunchy? 我頭先試咗呢個牛腩煲，啲蘿蔔呢冇乜味㗎，你試下。好，等我試下呢個牛腩煲先。首先試下你講嗰個淡蘿蔔，係淡啲，會唔會係佢後期加落去呢？所以未有時間入味呢？試埋個牛腩先，入晒味嘅，不過呢係有少少鞋，加埋啲汁餸飯都 OK 啦。呢碟西芹炒蝦呢，基本上我食到未停過啊！啲西芹喺個口嗰度呢，呱呱聲咁，哇！我好中意嗰種口感嘅，就算係生嘅西芹我都中意食嘅，所以呢，佢又炒到佢半生熟咁，啱啱好。呢碟對我嚟講最好食啊！ Try the shrimp. 好啦，我都未試食佢啲蝦，係喎，頭先你話有少少 crunchy， 真係有少少啫喎，唔係好爽口，麻麻地啦。做咩食咁少菜㗎？頭先我都試過嚟，幾嫩嘅，幾爽口，唔錯。喺佢哋嘅特價餐牌裏邊呢，就有2種菜嘅選擇，就係呢個炒白菜苗同埋炒通心菜。咁呢，我哋就嗌咗炒白菜苗。Look at all those fish tanks. Let's go check them out. Those lobsters and those different types of fish. Whoa, look down there. These look like giant Alaskan crabs. Whoa, look, those crabs are so huge. That fish looks like tortilla. 嗰兩個仔食咁少嘢，所以都預咗打包㗎啦。而家已經好夜啦，大概9點左右。睇下先，我哋嗌咗5碟餸，全部都係12個8，加埋2碗飯，4蚊嘅，總數加埋稅74個4毫6 ，OK 啦。食完今餐啦，咁我大概知道點解就算佢有特價晚餐，咁少人同埋個評語咁低啦。雖然間餐廳呢係靚嘅，但係佢肉類嗰啲菜呢係鞋咗啲，嗰啲蝦呢又唔夠爽口，再加上出邊呢度左右隔離好多競爭嘅，泊位又難，同埋嗰啲服務真係差咗少少嘅。好啦，下一集見，拜拜。